好，歡迎嚟到貓 B 旅遊記。今日我哋又嚟到日本嘅秋葉原，咁你睇下有咩睇？第一站我就去咗呢間 Tamashii Nation Store 東京雲國際商店。呢間以黑色為主嘅商店以流行霓虹燈為特色嘅。入口前有一個 New Item Zone， 介紹 Tamashii Nation 嘅新產品。右邊就係 Shop Zone， 有出售就係可以喺本店購買嘅限量商品。左邊係 Event Space， 舉辦特別嘅展覽。喺 Shop Zone 裏邊啦，你就可以揾到啲有關節可以喐嘅 action figure 系列嘅，有緊湊變形角色魅力嘅 figures mini。今日咧廿號咧就發售呢個 Luffy 嘅呢個盲盒，咁我覺得靚咧，所以我專程嚟咗第二日再嚟一次秋葉原去買。咁我而家就買一個，睇下我哋翻酒店再拆俾大家開手睇下。秋葉原有好多唔同嘅店都買模型 figure 嘅，咁有動漫啦，得意嘅鎖匙扣。啲 figure 公仔啦，依家商場好多都係賣嗰啲模型啊 figure 同埋嗰啲 Pokemon 卡嘅喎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好值得嚟嘅呢度，好因為好多嘢睇，好啱嗰啲動漫迷。我啱就喺 Carrush 買咗啲 Pokemon 卡，差唔多1萬yen。呢間店呢就喺秋葉原站隔離嘅。呢間店可以接受外國人嚟買卡嘅。我哋就去完秋葉原翻嚟酒店啦。咁我哋就去秋葉原就買咗幾樣嘢，就係買咗2包呢啲卡啦，買咗呢個電鍍版嘅智慧模型啦，跟住就買咗2個 figure， 一個係有英雄學院嗰個Deku 啊，仲有一件超人奇玉嘅 figure。咁好，今集貓 B 就到呢度啦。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撳埋上面個鐘仔啦。拜拜。翻到嚟啦，今日而家開箱啦。就翻到嚟啦呢個。好，我開下睇下咩先啦。個 One Piece 路飛嘅盲盒。開呢個。呢個。第2個款式呢個，而家開嚟睇下先。咁樣嘅，呢隻就係第2款啦，藍色呢款，漫畫版嘅。咁我就唔開啦，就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都係我想要嘅其中一個款式嚟嘅，幾靚。今集貓 B 就而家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面個鐘仔，拜拜。